大家好，歡迎又嚟到我鄭武士貼幫開箱咗段時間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同大家介紹咧就係、嗰個時尚大人芭比。點解咧？點解其實咧今年嘅時尚大人芭比咧分工矮肥瘦啊，我覺得有啲悶嘅。點解我又會特登買呢個呢？因為好簡單，就係、大家最熟悉嘅傲雕面口啦，就最珍貴面口嘅。就非常之獨有嘅。點解佢唔係高嘅而係矮，我都會照買呢？因為好簡單，都係傲雕。咁呢，就點解我有兩個呢？因為呢，一個攞嚟收藏嘅，所以唔拆；一個就係拆咗嚟俾大家睇下嘅。咁呢，呢個傲雕芭比呢，咁就大家睇下啦，唔使講啦嚇，靚到不得了，好靚啊！重現翻，再加上嗰個裝束啦，係咪好熟悉呢？重現翻2000年嘅，當時千禧年代嘅最時髦嘅最靚嘅芭比嘅。咁而家芭比最豬個面口咧，Mila 面口啦，我好憎嘅，即係我大餅面嘅嘛，我唔要嘅，所以咧咁珍貴傲雕芭比咧，咁就我一定要快啲買咗佢啦。咁咧佢個矮咧有幾矮法咧？咁好簡單啫。嗱，大家睇下 Lika，係啊，Lika 矮過佢嘅，但係都係非常之矮嘅。咁大概佢幾高下咧？大概佢有幾高咧？如果咧 Lika 擺喺隔離嘅話，咁即係意思話咧，佢咧就好似 Jenny 咁樣高啦。佢有 Jenny 咁高噶啦。咁頭先咧我試過啲衫噶啦，我頭先試過啲衫嘅。咁咧就 Lika 嘅話，又係對佢好似好窄身好大件咁樣，好細窄咁樣。咁所以咧我就試下呢件啦。呢件咧係 Jenny 嘅尺寸嘅。咁最後嘅結果就係咧 Jenny 嘅尺寸先至啱嗰個矮身傲雕芭比嘅。但係我總覺得佢即係着咗之後咧靚好多，好得意好多嘅。咁所以咧，就係傲雕萬歲，因為傲雕又靚又可愛嘅啫，就睇落去唔會好老嘅，最靚嘅啦。咁啊，好啦，今日咧同大家，係喎，唔記得咗添。嗱，如果咧同高嘅芭比比起嚟咧，就係咁樣啦。大概咧就係咁樣啦。嗰個舊芭比嘅，同嗰咁樣比較起嚟咧，就係芭比同 Jenny 咁樣啦。好，今日咧就介紹咁多先。咁咧有機會再同大家介紹啦。點解咧我嗰舊芭比會有皇冠咧？因為我手去整套衫俾佢嘅。咁今日介紹咁多先啦，大家拜拜。